出生嘅家庭咧係拜神嘅，雖然喺基督教小學讀書，但係一直我都唔覺得耶穌基督同我有咩關係。自己長大咗之後出嚟做生意，往往面對有啲諗唔通嘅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求神問卜，越拜我就越多，越拜我就越迷失自己。奇怪啦，點解我拜嚟拜去好似唔夠，硬係差咗啲嘢，總係唔開心。我自己都覺得拜到好攰啊，心靈上好似欠缺咗啲嘢咁，好想揾翻啲嘢，但係我唔知道係乜。偶然有一次機會，我睇電視一個宗教節目裏面有個人物講咗一句説話，佢話點解唔將你嘅擔憂、壓力交俾神去安排？後來有一日，工作壓力令到我喘唔到氣啦，已經又要出 trip， 好想結婚。突然間諗起節目裏面呢句説話，咁我試下祈禱啦。我話神啊，求你聆聽我嘅説話，賜我智慧能力，一個平靜嘅心情去完成我嘅工作。當時咧，我係講到亂七八糟嘅，前言不對後語。祈禱後咧，我就繼續做嘢啦。但係好奇怪，成個人好似輕咗咁，心情好平靜，工作一件一件咁完成，手上面嘅 list 再睇翻，做晒啦。冇理由㗎，我每次出 trip 都要做到天光，跟住上飛機，點會做晒咧？再睇下，真係做晒喎！我仲有一個下晝嘅時間，同我個細女坐定定睇電視，成個行程好平靜，冇擔憂過。翻嚟之後，我諗下，我想去一間教會，但係我唔係諗住去信教嘅。但係我大女就同我講啦，佢話：不如你試下去西南華人浸信會啦，因為佢講廣東話。咁我就帶住個細女 Tiffany 嚟到教會聽下聖經，唱下詩歌，感覺幾愉快喎。跟住原來佢哋又話，原來有 Friday Night Fellowship， 亦都有 Self-Group Bible Study。我覺得呢兩樣嘢對我幫助好大。我唔單止係自己去聽道或者係自己讀經，而係喺弟兄姊妹嘅協助之下咧，我可以去理解更加多聖經上面我唔明白嘅嘢。當我自己睇聖經嘅時候，我見到舊約神又賜地俾雅各，又賜兒子俾哈拿，我心喺度諗，又係求，我就唔想求先嚟教會，佢哋都係喺度求嘅。但係神好奇妙，佢讓我慢慢咁明白，基督徒係藉住祈禱、感謝同神去溝通，去講佢嘅心事，就好似我哋同自己嘅父親講話一樣。唔係我以前嘅求，佢哋係分享佢哋嘅喜悅同埋感恩同埋學習教堂。喺當時咧，我覺得要信教仍然係一件遠嘅事。我一直都有嚟教會，每次聽見講道，我就好似覺得人需要水分一樣，好愉快。慢慢，我丈夫、我個女，佢感覺到我喺度改變。我感受到神一步一步咁帶領住我，開我個眼，讓我心裏面嘅疑問一一咁解開。有一次我完成一個 long trip 翻到嚟 church 嘅時候，當我踏入教會嘅門，當時係唱緊聖歌嘅，裏面其中一首歌詞裏面有講句就話：我哋生活喺一個咁繁忙嘅都市裏面，可曾有個平靜同埋喜悅呢？我突然間諗起，呢個就係我嚟教會嘅目的嚟嘅。神已經為我安排咗啦。喺神帶領之下，我一切都嚟得好輕鬆，就好似腓立比書裏面第4章第6至7節咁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祈求、禱告、感謝，把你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耶穌基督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就喺呢一日嘅崇拜，聖靈嚟到我個心，我感受到天父嘅偉大。咁多年嚟，好多基督朋友喺我身邊為我種下嘅種子，我一直都冇栽種過。但係神佢冇離棄過我，神用佢嘅方法帶領住我，讓我翻到神嘅身邊，學習點樣做一個神喜悅嘅基督徒。以前嘅我好勝，眼裏面只有自己，將自己放大，往往就忽略咗別人嘅感受，將勝敗名利睇得好重，偏離咗原有嘅意義。自己嘅要求高，但能力永遠都係有限嘅。無盡嘅慾望，好多時就會將呢啲不快嘅情緒發泄喺自己最親嘅最親嘅人嘅身上。好奇妙，由我決志嗰一日，聖靈活喺我心裏面之後，我每日都感到好富足、愉快，而以往所欠缺嘅一片已經填滿咗啦。今日喺神帶領下，我好感謝神賜俾我嘅每一天。
我每日只要完成神安排俾我嘅工作。如果神要你做，你一定做得到，亦都唔需要擔心明天。Do your best and let God do the rest。好似箴言第3章第5至6節話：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依靠自己的聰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，他必指引你的路。喺神嘅帶領下，我個女、我丈夫、我妹夫同埋我2個兒甥都有嚟教會。雖然佢哋尚未決志，但係我相信神自會有神嘅時間表。我冇期望過神會去改變我嘅命運，因為我知道神已經醫治咗我嘅心。呢一本聖經係我一生受用，一切榮耀都歸於神。